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，今日就又嚟拍小米啦，係。咁今日拍佢咩內容呢？就係拍佢識咗新朋友啦，我哋去片。OK，跟住佢今日返學啦，佢冇咩朋友嘅，同小何一樣。佢行嚟行去，見到一個叫做茶茶丸嘅羊咩咩好得意，佢就走過嚟問佢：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茶茶丸。你鍾意啲乜嘢啊？我鍾意健身，因為健身對我嚟講係好重要，因為你睇下我個肚腩幾肥。哦。你識唔識畫嘟嘟啊？我唔識喎。你知唔知邊度係公仔城堡啊？我唔知喎，我唔係你哋嗰度嘅人啊。咁你想唔想嚟啊？好啊。咁我哋放學嚟啊？好啊，多謝你。唔使多謝。你好得意啊，肥肥騰騰，篤你，好得意啊，多謝你啊。咁放學再見啦，好，拜拜。呢度就係公主城堡啦，茶茶丸。講起嚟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 Melody，你叫我做小米啦。哦，小米，你個名真係好可愛啊！嘿，多謝啊！呢度就係你講嘅公主城堡，唔係公仔城堡啊。呢度好奇妙㗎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，叫做華嘟嘟。Hello，華嘟嘟。Hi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做茶茶丸。你鍾意啲乜嘢啊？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可以咩都畀到你㗎。如果可以嘅話，你可以住喺呢度㗎。呢度公仔城堡好靚㗎。你係咪好窮㗎？係啊，我冇屋企人，成日都好污糟，啲錢只係留畀我嚟返學。咁你想唔想留喺度啊？真係可以？梗係可以啦，多謝你啊。咁你鍾意啲乜嘢啊？我安排一間你鍾意嘅房啊。我鍾意健身。健身啊？我哋有個人呢都鍾意健身㗎，係咩？佢係教練嚟㗎，使唔使見下佢啊？想啊！好，等陣。OK，呢個就係叫米奇 Sir 啦。Hello。佢係教咩㗎？佢係教呢跑步㗎。我鍾意跑步啊。咁米奇 Sir，係。你教佢跑步啊，因為佢好鍾意跑㗎。係，知道，跟我嚟啊。華嘟嘟，係咪真係冇問題㗎？冇問題，因為咧呢個 Sir 咧好犀利㗎，佢全個城堡最勁係佢啊！呢個係我哋唯一一個新朋友，係咩？咁你可以再識多啲喎。知道。OK，華嘟嘟鼓勵你，拍一個手掌啊！啪！咁你休息下啦。
OK，今集拍住咁多，記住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。如果大家覺得呢個朋友好得意、好善良嘅話，歡迎留言啦，拜拜。